橋米線啊，因為你過橋嘅時候冇時差。我哋就嚟到呢個百年老字號嘅餐廳，就試下呢個順德最出名嘅雙皮奶同埋呢個薑撞奶啦，試下收埋下先。哇！入口即溶啊！真係冇得頂，試埋呢個薑撞奶啦。佢除咗入口即溶之餘咧，仲好有薑味。呢度啲火車都幾有特色㗎。班次都好密下。我哋入住嘅呢間花園酒店，我哋而家要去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咧入到嚟歡樂 Plus。摩天輪在右 ，KFC， 喂，有永遠都出唔返嚟嘅密室逃脫喎，邊個夠膽入去？應該韞喺度一日㗎，想屙屎都難啊！仲有電動船啊！哇，有水炮喎！一個細路仔喺度開炮。係喎，有水添喎。